前線嘅喎。咁啲家長，我琴日先至睇一個老師都勸咗佢幾年過嚟做評估，但係咧家長一路都覺得唔使啦，佢都四四正正係咪啊？我哋啲自閉症仔仔女女咧都好靚仔靚女嘅，咁啊身體又 OK，咁覺得佢冇嘢啊，唔使啦，佢大啲會好㗎啦咁樣。咁但係6歲嚟睇完之後，有少少家長都覺得遲咗喎。因為原來係越早干預越好喎，越早識別越好喎。咁我哋而家其實咧都想唔係叫及早識別㗎啦，超前期識別㗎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聽下點樣做超前嘅識別啦。咁自閉症科係其實你哋在座，我諗都係對呢一個發展困難有啲興趣先至會過嚟嘅。咁亦都可能你在座都會有小朋友啊，或者有學生啊。係有自閉症譜系㗎啦，咁而家我哋知道咧，其實幾常見嘅。2023年咧，美國 CDC 就話每68個小朋友就有1個會係自閉症譜系嘅，譜系我講緊好闊嘅。有啲小朋友咧係有1/3咧係智力發展遲緩，會讀特別學校，有2/3咧係主流嗰度返學嘅。咁亦都有啲尖子咧。譬如我哋如果冇 Elon Musk 就冇電車啦。咁雖然佢人有啲特別啦，但係佢呢啲就係高功能嘅自閉症人士啦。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咧，佢哋嘅特色係乜嘢咧？好簡單3個譜系入邊有3個特色。第一就係社交啦，社交其實唔係淨係我哋好朋友啊，我哋一齊玩啦咁樣嘅。咁其實嗰個互動咧係需要配合對方嗰個諗法啦，咁細個啲嗰啲其實可能我哋容易啲見到嗰啲就係匿埋啊、退縮啊咁樣。咁但係而家我哋漸漸見到一啲小學生咧，佢哋反而係太主動啦，冇乜 social boundary， 即係人哋明明都下次先啦，唔使啦咁樣，咁佢都會繼續去逼人嘅，嚟啊一齊玩啦咁，或者唔係好聽得明人哋講説話入邊背後嗰啲隱藏嘅含義，譬如我哋一般香港人話得閒出嚟食飯啦咁。咁可能自閉症人士就會 take it as 你想約我食飯啊？好啊，咁3月26號下晝2點啦咁樣。咁佢會好認真咁樣聽唔出我哋講説話背後隱藏咗係講下笑啫，或者係其實係窒緊你，或者係我哋成日咪茶餐廳係人都靚女咁，我都會認下嘅，靚女你嗌我啊咁樣，咁咪即係我呢啲咪自閉咯係咪？你咪嗌我。一嗌靚女就以為係嗌我咁樣，咁所以其實自閉症人士佢哋唔係唔識講嘢，其實好多咧都係語言係唔係好大困難係講到嘅，但係長大咗嘅困難咧就係聽唔到一啲説話入邊背後隱藏咗嘅含義啊！好多嘢唔使話公仔話出腸㗎嘛係咪啊？咁呢啲就係陰濕嘢咧，就對佢哋嚟講好困擾。我分享下我前幾日先見咗個46歲嘅男士，咁大個人先至嚟揾我睇喎，就係一路以嚟，其實佢因為比較聰明啦，同埋家庭環境比較好啦，佢可以理順到好多呢啲人際關係困難。咁但係到咗幾廿歲人都終於發現自己經常遇到呢啲阻滯，原來就係人際關係入邊唔得零下喎，成日都會用佢自己固執嘅方法去諗人哋，因為 get 唔到人哋講乜嘢，咁可能佢有個 default mode 咧。我哋用手機嗰個 default 啊，咁佢嗰個自然嘅機制咧就係、咁佢真係害我啦，咁就慘啦。咁佢揾咗呢個 pattern 之後咧，經常都抑鬱啊、焦慮啊，因為佢用咗一個固執嘅模式去解讀一啲複雜嘅社交需要。咁所以呢啲其實個譜系係好闊，可以係退縮，亦都可以係太過主動，亦都可以係平時用一啲比較退縮嘅逃避嘅方法啦，我唔出去社交咪得咯。咁所以疫情之後咧，其實美國都講係多咗好多。咁而仲有一個特色咧，就係、一啲感統嘅困難啦。即係我哋自閉症嗰個小朋友，尤其是0至2歲小朋友咧，係感統期，典型發展小朋友都係感統期。咁佢哋會對一啲感覺，譬如嘴仔會擺嘢落口，嚼下咬下，感覺係咩啦？摸下熱定凍咧，爬高原來呢個係高嘅感覺。咁但係自閉症嗰啲小朋友喺呢段時間會好辛苦，所以幼兒階段嘅自閉症嗰小朋友咧，佢哋好多時都係啲感統嘅問題，
嚟尋求協助嘅。譬如大聲嘅地方會揞住耳仔啊，尤其是預計唔到嗰啲生日會，喂明明一齊玩得好地地，點解突然之間啲人會起哄啊、唱歌啊？咁佢哋會好辛苦嘅。又或者有啲小朋友係公共廁所嗰啲吹手乾手機啊，屋企嘅風筒啊、吸塵呢啲聲音對佢哋嚟講都好困擾。但係記住，其實呢啲聲音嘅敏感咧係困難，但係亦都係優點嚟嘅。咁有研究咧就話佢哋係 perfect pitch， 即係耳仔有靈巧嘅。佢哋學音樂咧係有好有利嘅，因為佢哋一聽到個音就會分辨到咩音調。咁研究都基因都有證實到呢個研究咧，佢哋嗰啲聽力嗰個精準度嘅基因咧係特別叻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多時幫佢哋揾下有咩強項啦，發揮下將佢哋呢啲困難變成一個優點啦。咁同埋我都會同家長講啊，因為佢哋成日好擔心、好大聲、好辛苦，所以佢哋會拒絕去參與呢啲活動嘅。咁譬如佢哋唔想去小朋友生日會，咁亦都惡性循環影響咗佢接受社交嘅訓練嘅機會咁。咁越唔去，咪越唔識同人社交咯。咁而家我都會建議家長其實可以幫佢揾下，譬如戴個而家好舒服、好靚㗎啦嗰啲 headset， 係咪啊？我見在座都有額頭。咁戴住個 headset 咪即係好 cool、好 chill 咁樣，咁佢咪可以去享受到社交咯。其實理工大學咧做咗研究咧，佢哋而家都已經推緊一啲耳筒咧係 tailor-made 嘅，用咗科研去揾出譬如我呢個人係對某邊一個聲音特別辛苦嘅。咁佢一個滅聲嘅耳筒咧，咁嗰個小朋友唔會俾嗰一個音頻嘅聲音干擾，但係又可以聽到其他嘅聲音。咁呢啲咁 tailor-made 嘅嘢其實可以幫到我哋啲小朋友，可以正常咁樣參與到一啲社交活動，就唔使成日用咗逃避嘅方法啦。咁早期識別梗係緊要啦。你見到咧呢一個圖畫咧就係哈佛幼兒中心嘅研究嚟嘅。細個嘅 B B， 譬如兩歲嘅 B B 咧，佢嗰個腦部嘅可塑性係最高嘅。上面呢條係個腦部可塑性，即係話我哋係咪可以透過訓練去幫佢改變佢嘅困難？咁越細個咧，我哋需要下邊呢條咧就係我哋需要嘅資源去幫佢。好少嘅資源已經可以幫到個 B B 咧去改善佢嗰個腦部發育嘅困難。但係越大個嗱，大家而家我見你哋都係20歲係咪啊？除咗有啲小朋友之外，咁去到大個啲，其實我哋需要嘅 effort 就會好多㗎。咁去到我哋呢啲即係中老年咧，其實就會需要好大量嘅支援先至可以改變到。咁所以越細個幫咧，其實個成效係越高嘅。咁而家我諗今朝你哋都聽過啦，嗰個痛點啦，係咪啊？即係各個不同嘅單位都有痛點。譬如我哋作為專業人士，成日坐埋一齊都有好多即係困難會分享啦，就係唔係個個醫生都係兒童發展專科。一個普通嘅家庭醫生或者一個普通兒科醫生，佢要花2個幾鐘頭嘅時間去幫一個小朋友做評估，亦都唔知用咩方法，因為一啲評估工具其實好精準嘅。好多家長都會唔明白，咦？平時我見個小朋友好似冇乜嘢嘅喎，點解醫生你會話佢有自閉症啊？因為我哋要幫佢做一個超精準嘅評估工具咧，就係叫做Autism Diagnostic Observation Schedule，呢個係黃金標準。咁我諗在座大人都有試過，譬如胸口痛啊咁去睇心臟科，喂醫生，我平時冇事冇幹嘅喎，咁醫生話不如你跑 treadmill 啊，跑步機連住一個心電圖，原來要刺激到佢咧，先至會出現一啲病變嘅。又或者懷孕過嘅媽媽係咪都試過陀 B B 嗰時，佢咪叫你做空肚驗血，再 check 唔到啊，咁不如食咗糖水再 check 啦。咁所以呢一啲確診咧，其實喺我臨床入邊咧，我哋係要同個小朋友做一連串嘅遊戲嘅。譬如我哋同佢玩遙控車啊、吹泡泡啊，或者同佢玩一啲炸雞、啲餵 B B 食嘢啊，同 B B 沖涼啊。咁有一啲標準嘅遊戲咧，其實係將呢啲自閉症徵象咧係叫做刺激出嚟嘅。我哋好多小朋友見到啲 bubble 咧，就會有蝴蝶手啦，或者係會好開心嘅時候會轉圈啦，又或者會去追尋嗰啲光嘅感覺，睇嗰個 bubble 喺燈下邊嘅光影啦。咁呢啲透過一啲評估咧，我哋會將呢啲特徵顯示咗出嚟。而平時一個普通覆診係咪打針兒科醫生睇哮喘嗰5分鐘入邊未必會見到。咁所以我哋都臨床見到
唔係醫生睇漏咗，而係有啲冇咁嚴重嘅，真係需要好多刺激，令到小朋友有呢啲特徵顯示出嚟，高深少少嘅測驗先至睇到。根本就唔係所有兒科醫生都會有呢個訓練。咁你諗下，我哋要臨床浸咗咁耐嘅時候，識同小朋友相處互動，唔好嚇親佢，而要考埋一啲牌去做呢啲評估，其實唔多醫生會有咁樣嘅資歷啦。咁所以唔夠人去做呢啲測驗啦。咁喺家長頭先都分享咗啦，我相信等咁耐啊，唔知揾邊個啊，同埋今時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以前就排隊排好耐啊，又唔知去邊度睇啊。其實而家我見到有一群家長咧，佢哋唔係唔知資源嘅，老師都提咗幾年㗎啦，家庭醫生都講咗幾次，轉介信我收咗3次。我有時問同事，喂，呢個有冇嚟啊？醫生轉介收咗4封轉介信，嗰個家長仲未打嚟嘅咁。其實家長自己內心有個糾結嘅，佢好啲㗎啦。而家話好咗咯，嗱，之前唔識講嘢，而家識講嘢啦，冇事嘅冇事嘅，我 B 大會好翻㗎啦。往往係一種自己未必好認知啦，經常有一個主觀願望佢會好翻啦。咁直至到通常咧，另一個關卡就入小學啦。或者有一啲併發症，好似頭先 Alan 講，係咪有啲 medical 嘅情況出現啦？開始有腦癇症啦，先至留意到原來係同一個問題，或者便秘都好嚴重。我真係有啲係腸胃科醫生轉介過嚟，原來佢哋便秘都好嚴重。咁呢啲其實家長往往唔知㗎嘛，第一次做爹哋媽咪點知啫？咁所以呢啲都會係家長有時遇到嘅困難啦。小朋友其實都幾可憐㗎，佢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好多人圍住佢啦，姑娘度高磅重啦，係咪啊？咁好驚啦，個個人着晒制服咁樣，唔知你班人搞乜嘢，一行埋嚟佢就喊咁。其實有啲就甚至喺內地坐好耐車嚟到已經好疲乏㗎啦。咁呢啲亦都係小朋友面對評估嘅時候，有時睇唔到咯。佢一味喊，等咗2年，去到政府排到你啦，但係嗰朝一味喊，其實都評唔到㗎嘛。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哋喺處理自閉症嗰個確診嘅時候，確實係有一啲困難喺度。咁所以我自己做咗30年兒科，做咗20幾年評估，其實我會覺得最理想有咩方法咧？原來頭先聽到係基因有因素㗎噃。咁我哋有做一啲基因檢測咧，其實我哋已經有100幾個數據㗎啦。之前我哋我哋得到Cyberport 嘅支援咧，就做咗一啲超前期嘅篩選啦。咁所以我哋做咗100幾個數據，發現咧多過50% 嘅自閉症譜嘅小朋友咧，都會有啲基因特色嘅。咁當然唔係直接啦。譬如地中海貧血症，咁你有1粒基因，你已經令到你有地中海貧血症啦。咁但係自閉症基因入面有1000幾個啦。咁所以我哋嗰個編碼解碼，其實喺產前已經可以知道啦。咁可能在座都聽過我有啲講座，譬如有啲天使綜合症啊，或者係有啲 BB 佢係某啲基因病個樣都唔同嘅，個智力會弱啲嘅，或者生長會細粒啲嘅。咁呢啲其實喺產前係會 check 到嘅。咁而自閉症譜係佢啲基因就真係好得意嘅，即係佢唔係有呢個基因一定嘅事，係好多表觀遺傳。佢翻頭先有張投影片，譬如中國內地咧，你會見到個 spread 咧唔係好平均嘅。咁有教授就話，原來係空氣污染嘅地方咧，會多啲激發到啲基因出嚟嘅，或者某啲毒素，譬如係有啲殺蟲水咁樣，咁嗰啲毒素係會令到你某啲基因顯現到出嚟。咁如果我哋喺 BB 嘅階段湊得佢好好啊，好少接觸污染啊，或者係佢冇一啲細菌感染啊，或者佢營養又好充足啊，其實佢嗰個發病率咧，或者佢嚴重性係可以降低嘅。咁所以我好積極咧，一定要揾到。越細個揾出嚟咧就越好啦。咁如果出世嘅時候，其實基因已經係定咗㗎啦。咁有腦電圖咧係可以做呢一樣檢測嘅。咁亦都係中大嘅科研嚟嘅。咁做完好簡單，聽一個音嘅腦電圖就會刺激到啲音波出嚟，可以預計到小朋友將來個語言同埋腦行症啊，同埋嗰個自閉症嘅風險嘅。咁所以其實最理想咧係可以喺 BB 嘅階段都做到嘅。咁而家可能你哋有留意新聞都會講大便群個細菌群組啦。咁中文大學都做咗一啲研究，發現自閉症嗰個小朋友佢個便入面啲細菌場係同典型發展小朋友唔一樣。咁所以嚟緊下年咧，可能會有一啲便嘅檢測可以比較
check 到自閉症，但係好肯定話俾你知，自閉症就唔係一個便便嘅問題，佢係社交溝通嘅困難啊嘛。只係因為佢哋有時偏食啦，係咪啊？自閉症啲朋友都會比較敏感一啲感覺啦，係咪有啲菜肉色又唔食，苦啲又唔食，魚又唔食咁，所以影響咗佢大腸個健康。咁而大腸嘅健康亦都直接影響咗佢製造嗰啲炎症指數啊，或者係吸收某啲營養啊。咁甚至便秘咧就令到啲腹部咪臭臭嘅，嗰啲毒係排唔到出嚟，谷住咧令到佢更加影響翻腦部發育。咁基因我哋改變唔到，但係後天呢啲因素我哋可以盡量做靚啲。咁幼兒期就係我哋而家好多時政府入邊遇到嘅小朋友都係幼兒嘅時候轉介過去嘅，譬如醫生啦、健康院發現有困難啦，或者幼稚園老師啦，咁都係透過啲問卷同埋錄像。我哋咧而家就做緊啲錄像分析，即係媽咪或者係家長啦、幼稚園老師都可以錄一啲影片俾我哋去分析嘅。咁睇下影片入邊 AI 分析咧，佢有冇一啲蝴蝶手啊、轉圈啊、聞嘢啊、舐嘢啊咁一啲行為，有冇視覺啊、直接接觸啊、語言發展係點啊？咁就希望推遲到個幼兒期，因為去到學齡期咧，其實已經係好多後遺症出現咗啦。譬如小朋友好多焦慮嘅，咁有好多時小學嘅選擇性緘默睇翻轉頭，其實佢哋係幼兒已經有一啲社交嘅困難。咁我最近見一個17歲嘅大學生女女，資優到不得了，入咗劍橋，但係佢個困擾咧就係胃痛。咁樣去睇醫生，點拉更啊？醫生，一個17歲聰明讀緊劍橋嘅女仔，點解你話佢有孤獨症？就係因為其實佢一路以嚟咁聰明啊嘛，讀書又叻啊嘛，又女孩子喎，咁佢其實表現出嚟咧就係好乖巧啦，讀書好叻啦，記性好好啦，但佢一路都係用緊逃避嘅方法嘅，咁咪冇發現到佢問題咯。你淨係覺得呢個女仔好文靜㗎，佢好守規則㗎。好被動㗎咁，但係點解佢而家嚟睇醫生咧？就係、喺英國嗰啲當嘅嗰啲宿舍咧，咪一條長走廊嗰啲好舊嗰啲 Harry Potter 嗰啲大廈咧，咁佢間宿舍咧咁啱一間房就最尾嗰間房，咁而呢個女仔係好驚同埋 social，咁我哋以前咧讀大學嗰時咧最開心就係食飯嗰時一齊喺廚房煮嘢食啊、分享啊咁樣傾偈，咁其實嗰個女仔咧呢啲係好極度嚴重嘅虐待嚟嘅。耳仔又覺得好大聲啦，咁佢每日咧原來就及住宿舍嗰度啲人煮完飯嚟咧，佢哋食完嚟咧，佢聽係因為耳仔好靈敏啊嘛，冇晒聲啦，我就出去煮飯食啦咁我問佢咁你等到幾時啊？其實我有時我都要等到12點㗎，我心好痛，咁慘，即係佢晚晚都捱住胃痛啦，咁因為為咗逃避呢啲人又唔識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咁就死咕咕咁樣慢慢係咁。豬豬咁樣喺度等到啲人煮完食完啦，佢先至出去，好似賊咁樣煮飯食。咁所以就胃痛睇醫生。原來係咁樣個故仔嘅。咁所以我哋希望越早期去介入，然後就用一啲比較循證醫學嘅方法啦，譬如美國兒科醫學會咧都建議我哋幫呢班同學仔一定要用一個家庭嘅模式啦，我哋叫 medical home 啦，除咗係成個家庭咁樣去幫而。個重點係家庭係我哋幫佢嘅人要好似家人咁樣。我最記得有一個個案咧，就係因為呢班同學仔，我通常都由細睇到佢哋大嘅。咁有一個咧係資優嘅，佢好嚴重嘅自閉症徵象。嗱，記住係冇關係嘅。智力弱嘅小朋友都可以輕微自閉症，智力高嘅小朋友都可以嚴重自閉症。呢兩樣嘢係冇絕對關係嘅。咁所以呢個小朋友佢係資優，但係佢個自閉症嚴重嘅。咁佢個屋企咧一路都好信任我啦。咁有一次就要收到急 call，喂，林醫生你要快啲見佢啦，因為我哋而家咧移民啊打算，咁成個家庭因為我都好熟啦，咁媽咪就話我哋去英國啦，批咗啦。但係咧最大嘅困難就係我仔死都唔肯去嘅，好固執。點解咧？原來佢話去移民咧就唔可以帶隻龜去嘅。佢嚟覆診咧，我話俾你知真係好搞笑，我係亦都係咁樣嘅商業，係一個單位嘅 clinic 啦。嗰個小朋友真係拎咗兩隻龜嚟睇醫生喎，我喺成日隔離睇等緊，好臭啊！真係點搞到成要啲龜咧養嗰啲水好臭。咁我帶住嗰兩隻龜入嚟睇醫生，我話醫生啊，佢哋要移民啊，唔可以帶呢兩隻龜去，我唔會去㗎啦咁樣。咁變咗成家人
就企喺度有 deadline 啊嘛，你要簽字啊咁樣，咁就好急啊。咁後尾因為我同小朋友關係咧，其實我都同佢傾翻啦，即係因為佢哋嘅解難能力都比較弱，唔係好彈性咁樣諗計仔嘅。咁我就同佢做一啲遊戲治療啊，又問下佢其實最驚係乜嘢，點解你會唔肯去啊咁。咁我哋後尾得到一個結論咧，原來傾下咧係有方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嘅。咁傾下，原來佢都覺得佢都願意俾阿嫲嫲湊住隻龜先。咁佢哋屋企又接受哦，咁好啦，咁我哋3個月之後翻嚟探下佢啦。傾下都傾好耐㗎，又問下隻龜啊，我真係陪佢一齊問隻龜嘅。咁你知佢哋都幾單純㗎嘛，係咪啊？嗱，我話睇下隻龜入口啊咁樣，咁佢話係啊，咁好啦咁樣，咁就去得成移民。咁所以呢一個家庭模式咧，其實都係我哋個關係好好啦，我哋小朋友對我哋好信任啦，先至可以做得成。咁我想分享呢個案例咧，其實等大家了解翻個醫治係點樣可以 multidisciplinary 咁做。首先咧就係我2兄弟咧，其實佢哋係染色體嘅毛病，因為好細個嗰時淨係得染色體可以做嘅啫，而家先至有咁多基因可以做全基因做檢測啦。咁以前佢哋睇到第4條染色體有變異，細嗰個咧其實好嚴重嘅，讀特別學校嘅。咁但係大嗰個想睇下你，我想嚟睇下呢啲數咧。佢其實每一次嚟睇醫生咧，佢都會做呢啲數式俾我睇嘅。細個嗰時咧，啲加減乘除嘅啫。大個嗰時咧已經做到話呢啲分數啊、約數，其實啱嘅，全部啲題目都。咁佢個沉迷咧就係計數個哥哥，咁讀主流學校嘅，好叻嘅。但係咧就唔識同人溝通。細嗰個咧就有腦癇症嘅、腦癇症嘅。咁所以細嗰個其實佢最近咧都幾阻滯嘅，因為佢讀特別學校啦、少運動啦、好肥，同埋佢開始抽筋。咁佢嘅抽筋只係少好輕微嘅啫，唔係呢啲咁樣，而係佢淨係餓一餓，跟住開始跌一跌。咁佢都識搲住啲凳坐翻低咁樣嘅。咁但係又做唔到腦電圖，咁所以我哋同腦科傾咗咧，都想幫一幫佢，都俾一啲藥幫佢。咁所以個治療咧對症下藥咗，俾咗啱嘅抽筋藥咧，佢就冇再抽筋啦。可以游翻水，因為對我嚟講，因為小朋友嘅 quality of life 係好緊要。即使佢智力有障礙，佢基因有問題，佢有腦癇症，但係因為呢個小朋友以前咧好中意游水嘅，我哋好多自閉症譜嘅小朋友都好中意同好叻游水嘅。咁自從有咗腦癇症之後咧，佢就游唔到水。咁所以呢個我都有少少幫佢爭取啊，因為家長都唔係幾想食藥嘅，其實始終驚有副作用。咁但係我哋解釋咗，都想令到佢有翻生活上。有佢中意嘅嘢可以繼續做翻，咁所以後尾我哋都俾緊一啲腦癇症嘅藥，咁佢而家食咗藥之後可以過翻自己嘅生活咧，就可以減翻肥啦，咁又翻到學啦，咁又唔使再擔心佢突然之間會跌低啊咁樣。咁另外一個個案分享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小朋友咧，佢都講嘢言語遲緩啦，好多感統嘅問題啦，咁佢面上面同埋手上面咧都有啲斑咧係淺色咗。咖啡斑就聽過啦，淺色斑即係白咗一笪咁啊。咁我哋就建議，其實佢唔嚴重嘅，但係咧，我哋見到呢啲斑咧，都建議幫做翻啲基因檢測啦。咁揾到原來佢係一個結節性硬化嘅病啦。咁而呢個病咧，點解我哋要咁積極揾出嚟？因為佢影響心臟、影響腎臟。咁後面我哋幫佢照 MRI 都見到係有啲結節喺個腦仔嗰度。咁非常之幸運，呢個小朋友係未有抽筋啲問題。咁但係呢啲病點解要咁積極揾佢出嚟啊？有得醫啊！因為呢一個結節性嘅病咧，佢影響一個傳遞咧細胞傳遞叫 mTOR pathway。咁而我哋幫佢係針對呢個問題去醫咧，其實係防止咗佢將來可以有抽筋或者有腦癌症呢啲咁嘅問題。咁所以有一個皮膚嘅斑點咧，我哋都好着緊嘅。喺胚胎入邊，皮膚同個腦係同一陣細胞，有3陣細胞。最入邊嗰陣細胞咧就係形成咗心肺啊、脾啊、內臟啦，中間嗰層咧就形成咗骨頭骨骼啊，最外邊嗰層咧就皮膚同埋個腦。咁所以我哋成日會檢查啲人仔剝晒人啲衫咧，真係好變態，由頭睇到落尾。媽媽我都要睇啊，因為媽媽都俾我發現佢都有一笪咖啡斑。終於我哋都做埋，全家人都做晒基因啦，咁就證明咗個小朋友基因病係嚟自媽媽，而媽媽都真係有呢啲斑。咁所以大人我哋都叫佢快啲去做翻啲檢查啦咁樣。可能第3個個案咧都有趣嘅，
呢個咧都最近，我想問有冇人聽過美國總統話自閉症有得醫啊？有冇聽過呢？有啊，佢講咩？佢最近話自閉症有得醫㗎，有冇講？我聽佢呢條係新聞度。係，你真係叻女啦！嗱，最近咧引起咗好多家長家長會啦，或者係組織啦，或者自己家長自己打嚟問，其實一聽到有得醫啊咁。仲要美國總統講嘛，雖然佢真係冇你話附近警察多，佢有兩個 statement 嘅，第一就係懷孕時期食撲熱息痛會引致自閉症，佢第二個言論就係 leucovorin 呢隻藥可以改善自閉症，可以醫自閉症。好啦，第一個言論已經好多醫生否定咗啦。第二個言論咧就係邊度嚟嘅咧？原來呢隻藥 leucovorin 咧就係一個葉酸入邊嘅新陳代謝嚟嘅。咁某一個 pathway 如果 block 咗咧，就會令到有啲人咧個大腦長期缺乏葉酸。就算你平時食好多葉酸咧都唔得嘅，因為嗰個 pathway 係 block 咗。咁原來我哋有一個小病人咧好有趣咧，就係佢第22條基因個長手嗰度咧係有一個缺點嘅。咁嗰個叫大 George syndrome 啦。咁一早因為佢嘅多動啊，同埋自閉啊，同埋佢細粒啲啊，由個樣望佢啊特別咧已經 check 咗啦。咁但係因為個媽媽資源好好啊，去揾晒美國嗰啲專家嚟睇呢個大佐治綜合症咯。咁教授就提佢：咦，你個小朋友有冇 TANGO2 呢個基因嘅 mutation 啊？如果有，你就可以食一啲維他命 B 嚟到幫翻佢個人有力啲。個身體健康好啲，同埋長免疫系統好啲咁樣。咁我就揾阿 Alan 幫手，咁我哋就去驗咗佢呢個 TANGO2，原來有一對喎，佢已經決裂咗一條，原來佢係高風險。另外嗰條如果你都有基因病變咧，咁就死火啦。咁你就會有一個 TANGO2 呢一個綜合症，令到你咧個身體軟腍腍啦、冇力啦，同埋就成日病啊。咁所以 Alan 就幫我哋驗咗，原來佢另外嗰條咧完好無事，暫時我驗咗其中一 exon，咁故事未完嘅，我哋可能仲要繼續驗落去。咁原來有好多自閉症譜系嘅問題，我哋唔好就咁覺得，確診咗佢做 training 啦、PTOT 啦，係咪做 ST 啦、AEA 啦？咁但係其實原來有好多醫學上嘅嘢，我哋繼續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好啦，咁藥物方面咧，其實好多人都問我嘅，咁有冇得食藥好似 ADHD 咁咯？因為 ADHD 大家知道可能食粒藥令到即刻好似開燈閂燈咁就專注咗上課，成績好啲。咁但係自閉症譜系咧，其實佢冇一個藥物可以完全改善咗社交溝通呢一個障礙。咁內地都做過啲研究，全世界都做緊研究，講過好多，譬如聞下啲 oxytocin 啊，或者係俾一啲藥可以改善佢嗰啲腦部傳遞，但係 so far 都冇一隻藥，所以坊間好多話另類療法啊、幹細胞啊，暫時都唔夠科研證據顯示 work 嘅。咁但係自閉症嗰個同學仔咧，有時佢哋會敏感一啲啊，容易激動一啲啊。咁事實 FDA 係 approve 咗兩隻藥，係可以幫助我哋呢班學仔情緒調節得好啲。佢哋唔係抗抑鬱藥，係主要幫個情緒咧，好似壓板中間嗰個三角形咧，幫佢掹翻穩定啲。咁令到我諗人哋都可能經歷過，係咪？可能好少嘢滿足唔到，或者某一啲改變令到佢好辛苦、好驚，咁佢哋好多行為嘅情緒。咁呢隻藥就係幫佢穩定情緒啦。咁另外咧，腦裏邊我哋好多嘅共病，焦慮啦，有1/3自閉症患者咧長大都確診咗焦慮症。咁佢睡眠問題啦，咁佢分析數係非常之有用嘅，80%嘅自閉症譜系同學仔都有睡眠問題，可能係入睡好困難，或者瞓着咗會容易醒，或者係醒咗半夜三更玩啊，媽咪都要起身陪佢玩啊咁。咁我覺得睡眠問題或者發噩夢啊、夢遊啊咁，其實褪黑色素係可以幫到佢改善睡眠質素。咁另外就飲食嗰度啦，其實坊間都好多唔同嘅食療嘅。咁有啲其實都20年前開始，尤其是外國人咧就會相信啲 gluten free、casein free diet。咁我自己都會覺得自閉症小朋友已經好偏食㗎啦，就唔好再做咁多 restriction 俾佢。如果大家想做呢個 casein free，即係奶啊或者係麩質啊，你真係戒晒咧，其實要揾營養師幫手，因為一個細路仔其實麩質好多地方都有，意粉又有，pizza 又有。咁如果唔食得嘅話咧，都
都調翻轉影響佢日常社交。咁所以如果真係想做呢啲飲食治療，真係要揾營養師計晒，唔好令到個小朋友原本你係想幫佢，但變成營養不良，或者更加偏食，或者更加社交唔好。咁我會認為多方面嘅干預啦，譬如我哋全個團隊入邊，團隊係好緊要嘅。我哋遇見一啲發展障礙 ADHD 又好 Autism 又好，讀寫障礙又好，每一個崗位嘅人接觸到嘅都唔一樣，好似叫做瞎子摸象呢個比喻咁樣。譬如老師會見到一個可能離開座位嘅小朋友，媽媽會見到一個成日同哥哥姐姐鬧交、日日打交嘅小朋友，或者喺商場嗰度 break down 瞓喺地下咁樣扭計。可能社工會見到一個，小息淨係見到佢自己一個嘅，唔同人玩，咁人哋見到嘅都唔一樣。咁我哋一定要合作，先至可以令到大家去學識原來自閉症譜係咁闊嘅徵象，可以有啲咩表徵。咁所以我哋團隊入邊咧，其實都需要好多治療師，譬如心理學家啦、教育心理學家啦，去學校嗰度睇下佢究竟喺學校出咗啲咩困難啦。又或者言語治療師、職業治療師做感統、做小手肌，物理治療師做大肌肉嘅訓練，或者營養師喺團隊裏邊，營養師嗰個角色都非常重要。尤其是而家咁多自閉症都發現係同新陳代謝有關。咁我哋可以俾你睇下一啲例子，就係譬如啲小朋友翻嚟上一啲社交技巧嘅訓練啦。咁喺香港都 validate 咗 PS 係UCLA 嗰度研發嘅，咁係俾一啲小學生又有，中學生又有，teenagers 都可以有嘅。咁係幫佢哋透過一啲互動咧，去認識情緒啦，去學識點樣同其他人相處啦。咁治療入邊其實 ABA 咧就喺外國嚟講係叫 gold standard， 咁但係佢幾堅持要用一個行為獎賞同埋行為分析嘅approach 嘅。咁呢個其實需要好長嘅時間去做。咁正統嘅 ABA 其實講緊要做25至40個鐘一個星期。咁好多小朋友都滿足唔到咁多時間去返學咁，仲辛苦過返工啊咁樣。咁但係亦都有啲後遺症啦，因為有啲小朋友變成好對立啦。因為我喺幼兒階段係好想自己去探索去學習，但係你就偏偏要我一定要入咗呢一個積木先至可以俾個獎賞我。咁有好多小朋友喺呢啲時期都會發生咗啲對抗啊，亦都長大咗嘅時候咧，會有啲人會講翻我細個嘅時候經常俾人鬧住嚟做訓練咧，其實佢哋都有啲後遺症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唔係話呢個唔好，而係我哋要適當咁用，同埋去睇下每一個小朋友佢係咪需要呢一個訓練啦。咁喺學習嘅環境裏邊咧，其實好多嘢可以幫到個小朋友，令到佢舒服好多。咁所以我哋同老師嘅合作係非常重要。幼兒階段其實有老師嘅問卷啦，老師可以填一啲問卷去識別一啲小朋友。咁而我哋都會寫啲報告叫老師，可能譬如俾小朋友座位裏邊，有啲小朋友對於呢啲咁嘅投影機咧係好敏感，好辛苦嘅，或者有啲好追尋，一路都係望住呢個研究緊呢個。我有個小病人咧，佢好得意嘅，佢好中意分析啲冷氣機嘅。佢上堂咧，淨係會及住個冷氣機，即係睇到咩型號啦，有咩牌子啦，然後就望下嗰啲溫度計啦。基本上咧，如果佢上堂，你擺佢坐喺旁邊，諗住容易啲啦，唔好騷擾人啦，擺喺旁邊，佢就全堂都淨係望住隔離嗰個冷氣機嗰啲數字，咁令到佢分散心都做唔到。咁所以我哋都要就住嗰啲小朋友睇下佢需要係擺佢喺前啲啊、後啲啊、角落啊咁樣。咁而學校咧，其實好多可以幫到嘅，譬如 sensory overload 咧，就係佢太嘈嘅時候，佢會好辛苦啦。咁可能要預先話俾佢知，我哋就嚟要轉堂㗎啦，咁會好嘈，咁可能俾 Alan 你執書包，你可以行先，咁佢咪避免可以 trigger 到一陣間突然之間起哄，啲人又喐凳咁樣拉啲凳，跟住又同佢跌一層咁樣，咁又騷擾咗佢。咁所以可能有啲特別安排可以你可以去換體育衫先，咁可以其他人有嘈亂巴閉都唔騷擾到佢。咁你 tailor made 嘅其實唔難，亦都唔使攞錢。好多時學校冇資源，喂你呢啲即係俾少少愛心，俾佢去第一個排第一。有時我都會俾老師寫明喺個報告喎，唔該俾佢排第一啦，排隊。咁佢唔使等嘅時候好急好衝動拱前面嗰個同學，亦都俾個空間大啲，咁嗰個同學就減少咗好多每日引發嘅問題啦。咁所以考試亦都係嘅，平時我哋遷就佢，
好多家長話：醫生你咁錫佢，你平時寫咁多嘢俾佢，咁佢考會考點算啊？會考都有調適嘅，可以加時，可以放大卷，可以安靜quiet嘅環境，個別考試，亦都嚴重啲嘅，可能睇唔明啲題目，我哋可以有一啲電腦幫佢讀出嚟，又或者將一啲好隱晦，而家考評局咧有一個新嘅建議咧，就係、你知我哋考中文咧，成日都有啲好隱晦嘅嘢，或者唔係話公仔畫出場嘅。呢班同學最困擾就係呢啲嘅。咁原來考評局係規定咧，如果你有醫生報告咧，可以將呢啲四格漫畫入邊隱藏嗰啲咩叫此地無銀啊，即係咩啊？佢哋就一定好難 get 呢啲咁抽象嘅，咁會將呢啲寫咗出嚟，咁會令到啲同學仔咧就容易啲去理解一啲好抽象同埋要推斷幾個 step 嘅人際關係或者心理嗰及情感啊各方面嗰啲題目。咁另外就香港其實有嘅呢樣嘢，有一期咧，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Thomas Tank Engine， 我哋班自閉症學仔好中意㗎嘛，咁所以咧英國咧就好多大學一齊研究 Centre of Excellence， 佢哋就用咗佢哋中意，所以用佢哋中意嘅嘢嚟幫佢都好緊要嘅，記住。咁佢哋就用咗 Thomas 咧，就幫佢變成啲 social story， 解俾佢知Thomas 而家去邊度啦。如果Thomas 遇到呢個問題 ，Thomas 會點解決啊？咁樣，咁啲小朋友特別有興趣，同埋咧佢哋會投射翻自己嘅困難喺 Thomas 嗰度。咁而呢一個app 嘅治療咧，其實香港已經係 adapt 咗，協康會都用緊。咁所以有好多資源其實都係可以幫到啲小朋友。咁我哋機構咧就發展緊一個 AI 嘅育兒輔助工具咧，就即係希望啲家長遇到啲困擾嘅時候，可以好容易就撈咗你哋啲問題上去。咁我哋有 AI 咧就用翻我哋譬如我啦，其他嘅腦科醫生啊、心理學家，我哋會解答翻嘅。我哋會有啲錄影咗嘅片咧去解答翻家長嘅困難，同埋我哋可以容許家長即時你遇到啲困難，你可以錄像錄咗個 video 俾我哋睇。咁我哋 AI 分析咗呢啲 video， 究竟個小朋友係因為感統啦，定係因為佢溝通嘅問題啊，定係因為佢情緒嘅問題？咁就俾一啲相應嘅tailor-made 嘅方案俾家長嘅。咁咧大致上係啦，呢個就我哋團隊啦。咁我都有同事喺度，咁團隊係非常重要。家長你哋係我哋最重要嘅團隊成員，小朋友亦都係。好多時我都好重視小朋友自己嘅諗法，佢嘅角色，咁一齊去做一個方案，先至可以再幫到大家。好啦，咁咧講到呢度，多謝晒大家。